想推薦俾所有嘅有肉地嘅女仔，一睇就覺得佢真係可以啱，即係啱晒我啲肥妹着啊！袖咧係夠長啦，首先仲可以咧呢度好有彈性啦，咁所以佢可以拉做一字肩，好似我而家咁樣，亦都可以咧變翻做普通嘅 BL， 好似有一種咧將你個人咧 cut 細咗咁樣嘅感覺，大家有冇覺得？呢一件咧係真係有好多唔同嘅穿法都可以㗎，好啱帶去旅行啊，或者係即係譬如去 cafe 打卡或者去 dating 就接嘅感覺咧，令到你呢度咧好似豐滿啲嘅 feel， 同埋佢腰身咧就會直翻咯，咁就會有一種你呢度咧就大，呢度就幼咁樣嘅感覺，咁所以咧成件事咧就會顯得你嘅身材好好睇。你成個上手臂咧你遮晒咁滯，咁所以如果真係最 care 上手臂呢個位嘅女仔咧係完全係可以入手呢一件啊，唔使驚話咁有肉咁樣可唔可以着到咧，係唔得嘅，同埋呢個彈性係好足嘅咯。同埋我覺得如果係一字肩嚟講咧，其實佢唔算容易走位嗰啲咯，所以其實唔需要話真係成日調整。